精神啊，咁多位，而家係我哋第二日喺大阪啦，而家係早上嘅7:52。琴晚呢，我哋瞓得十分之舒服。講返我哋酒店啦，附近好方便，有拉麵店、便利店，仲有地鐵站，其實都係行2到3分鐘就可以到達啦。推薦啊！咁我哋依家就準備出門啦。今日大阪嘅天氣就十分之靚啦，大概依家溫度係喺19到20度左右啦，非常之舒服。我哋依家出發去奈良同宇治，咁依家我哋行緊去地鐵站啦，咁我哋等陣再見。依家嘅話，我哋係到咗西梅田站啦。咁從我哋肥後橋度出發，坐地鐵大概係2分鐘左右嘅時間。咁呢兩個地方呢，坐地鐵就係1個站左右啦，唔使換乘嘅。咁佢哋就都係喺大阪地鐵嘅4條線。西門田係屬於大阪嘅北區啦。咁呢度屬於大阪嘅一個核心地帶。同梅田站呢係周邊係相連嘅，咁係大阪最大嘅一個交通樞紐啦，同埋頂級嘅購物中心。咁有百貨公司、電器城、精品店，應有盡有啦。佢同埋呢都有一個高品質嘅一個夜生活。附近呢北新地呢就係好有名嘅一個娛樂同埋高檔餐廳、酒吧、俱樂部。咁呢邊呢其實就好似東京銀座啦。咁如果想體驗都市成熟嘅一個氛圍呢，咁就可以嚟呢一邊啦。依家我哋係從西梅田站行緊去大阪站啦，咁大概呢個路程呢，就係5分鐘左右啦。大概我哋要搭嘅話係1個鐘多啲啲。大家嚟大阪嘅話，其實我都好推薦呢個谷歌地圖啦。咁佢好詳細咁講好每一班嘅車係幾點發出啦，同埋佢嘅一個詳細票價啦，仲有佢嘅一個係快線啦，定係慢線啦，其實都同站台上面嘅信息係對得上嘅，所以我都好推薦呢一個軟件俾大家用。而家嘅話，我哋就到咗站台啦。其實有時候我哋第一次坐呢，就分唔清係左手邊定右手邊啦。咁其實都有一個方法可以教翻俾大家嘅，就係睇下個車嚟個方向，咁同你嘅手機嘅地圖個方向呢係咪一致嘅？如果係一致嘅話呢，就冇問題噶啦。而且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呢，就係大家其實都唔使怕醜嘅，可以大膽啲問下當地嘅人啦。咁我第一次就係都有問翻當地嘅人嘅。咁靚嘅景啦，咁就肯定要幫我老婆影翻張靚相啦。OK，依家係10:48，我哋到咗宇治啊。1個鐘時間，咁嚟到呢度就肯定係試下抹茶，宇治抹茶。暴走族，其實幾型嘅。揸摩托車都，我哋向前行到一間賣抹茶商品嘅店啦，咁其實就想睇下有冇抹茶雪糕賣嘅，但發覺入到去呢，就係買返啲抹茶嘅一啲商品啦、零食啦。呢度係一間食甜品嘅餐廳。就冇繼續向前行啦。而家嘅話，我哋就再出發去下一站啦。宇治嘅抹茶呢係非常之出名啦，因為喺地理位置嚟講，係只有宇治先可以種得到呢種茶葉。喺其他地方種呢，其實個味道會大打折扣嘅。
因為佢嘅一個空氣濕度啦，係比起其他地方要高嘅。宇治抹茶呢，佢就係用石磨去做啦，就唔係用機器嘅，因為機器呢產生出嚟嘅高溫呢，會破壞翻葉綠素同埋佢本身嘅香氣。一台石磨機1個鐘只能磨得出40克，咁一個工人呢，一日其實都係磨到4公斤嘅咋。路過咗一間抹茶雪糕店啦，然之後先發覺佢係11點先開門嘅，咁就再揾下第二間先。今日天氣真係好靚，好藍，雲都冇夠。好，依家嚟到第一個景點，就係呢個平等院。其實一路上都可以睇到啦，其實係好多世界各地遊客啦，即係有見到好多白人啊，都係有日本人啊、台灣人啊，其實都聽得到佢哋啲口音，佢哋講嘢嘅。我哋依家就行緊入去平等院啦，咁喺呢一條街道呢，佢就非常之多一啲係賣抹茶手信嘅商店啦，有食壽司拉麵嘅鋪頭，同埋一啲抹茶飲品啊、雪糕啊嘅鋪頭嘅。咁呢次嚟到宇治嘅一個目標啦，咁一定係要食抹茶啦。我自己就係一個抹茶控。今日嘅話就會試下佢嘅飲品啦，同埋一個雪糕嘅。抹茶嘅咖啡因呢，含量係同咖啡差唔多嘅。咁如果容易失眠嘅朋友呢，就建議喺下晝3點前飲啦。路過咗呢間飲品店，就發現咗好多遊客喺入面有買到嘢啦。咁我覺得應該都係一個唔錯嘅鋪頭。所以我就喺鋪頭門口問咗一位女仔，佢就表示呢一間就係比較出名嘅鋪頭嚟嘅，咁可以建議我試下，咁我就入去買翻杯先。抹茶咯，好唔好？你想試下咪試下。OK， 買咗呢杯，咁係594 yen 嘅，呢個係，咁就20零蚊人民幣啦。試下有冇飲？我覺得 OK 嘅，叫咗30%嘅糖。30%嘅糖。係30%嘅糖 OK 嘅，呢杯你試下。飲完嘢之後，就行多大概2分鐘到3分鐘之間啦，我哋就已經係到咗平等院嘅一個入口啦。平等院係宇治市嘅一個佛寺啦，亦都係一個比較有名嘅地點啦，為日本早期嘅木構建築。咁據說呢，係古代日本人對西方極樂世界嘅極致具體實驗。如果問我值唔值得入去嘅話，我嘅答案就肯定嘅。我自己就比較推薦第一次去宇治嘅遊客呢，就去入去參觀下啦。因為佢入面嘅一啲古建築啊，係非常之精美嘅。大家而家可以跟住我個鏡頭入去睇一睇啦。咁而家入到係呢個平等院呢度啦，咁就2個人用咗60蚊到59蚊幾。咁入嚟嘅話呢，咁就係嗰個保安呢，咁就冇睇票咯。其實都好容易入到嚟嘅，我覺得。就用啲過期票，其實都可能入我覺得。咁我又俾咗2張票，2張票嘅話就係可以睇得到。你睇唔睇到鏡頭影唔影到㗎？睇影到啦。係啦。咁就係有個地圖啦，同埋有
啲遊覽時間啦，同埋禁止事項嘅。咁啊，行。呢度就係鳳凰堂嘅一個售票廳啦。我哋可以睇到鳳凰堂，佢就喺平等院一條直路入嚟嘅第一個景點。咁至於值唔值得去，咁就由返你哋去做判斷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繼續行啦。可以睇返呢，佢呢度嘅今日嘅天氣呢就非常之藍啦，水亦都係非常之綠嘅，與返周圍嘅大自然係相呼應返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喺呢度嘅話都係比較靚啦，同埋我覺得都值回票價啦。而家我哋就行到第二個點啦。佢叫做鳳場館，咁入面嘅話就類似係啲博物館嘅一啲展覽展品。咁佢由於個館內呢就不能拍攝，咁就冇拍到俾大家睇。由呢一條路行到去盡頭之後呢，就係平等院嘅一個出口。咁我哋喺平等院嘅一個觀覽就到此就結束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出發去奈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啱啱走咗啦，路過見到一個抹茶雪糕嘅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名氣嘅鋪頭。咁呢，就睇返櫥窗嘅小哥其實俾咗嘢㗎。佢總共有3隻味：原味、純抹茶同埋原味混合抹茶味。咁我最後就揀咗隻雙溝嘅味道啦。呢一個嘅話，我自己個人都覺得唔會話太甜啦，同埋佢個奶味比較香，抹茶亦都唔會太苦嘅，同埋個甜筒都幾脆下噶，都幾值得推薦啦。大概係20蚊人民幣左右。而家出發到下一站宇治大橋嘅下面，可以感受下最原始嘅感覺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慢節奏嘅話咧，我都會推薦買杯抹茶，然之後坐喺河邊吹吹風，感受下大自然。今日嘅天氣呢都唔會太熱，成個感覺都係比較舒服。我哋而家就行緊去宇治上神社。喺呢一條路就可以見到好多好原始嘅日本嘅民居啦。如果你問我呢個上神社呢度值唔值得入去呢？咁我嘅答案就係否定啦。因為佢到咗盡頭之後呢，個神社就非常之細，唔會好大嘅。我嘅建議就係其實就行到啱啱嗰段路嗰個公園坐下 chill 下，咁就到宇治嘅路程就差唔多噶啦。不過來都來了啦，咁就帶大家睇埋啦。如果你真係鍾意嘅，咁就入嚟感受下啦。
依家我哋又翻到我哋最開頭講標題啦，點解奈良係冇咗嘅？就係咁。因為奈良條線停運咗啊！當我哋翻到去京都呢邊呢，先見到佢又話恢復翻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只有一個遺憾留俾自己，下次再嚟啦。咁因為個影片就比較長，咁我哋今日就分咗上集同下集。咁下集嘅話，我哋就會繼續遊覽京都啦。大家期待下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